Hello，大家好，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晚呢個網上嘅說明會。我係 Kina，今日你哋嘅主講。我好開心公司俾我呢個機會嚟同大家展示呢個今晚呢個機會啦。我本人呢，本身就係土生土長嘅馬來西亞人，移民咗去美國，大約係20多年。十幾年我都冇做嘢，係因為我有4個女，嗰陣就每個細路都好細啦，咁樣我就自己愛做啲咩都做唔到啦。話翻轉頭咧，我未移民之前，我就係響馬來西亞係做自己嘅傳統生意，從打工，然之後去到做傳統生意，而且唔係做一間，同一時間係經營2間公司。有一間咧就係呢個電話公司啦，批發同埋修理賣電話，就都賺到第一桶金，因為20多年前嘅人咧都係第一批人做電話嘅行業嘅。點不知做開有幾年咧，就好多人就嚟複製我哋做嘅嘢，就漸漸我哋嘅生意就變開就唔係賺咁多。我就覺得不如再搞多一間公司啦。誒嗰陣就係會覺得文具係好好做，因為文具任何公司，乜嘢細公司大公司都會需要文具啊、保險箱啊、台凳呢啲全部嘢，所以我就搞第2間公司，同一時間經營電話公司同埋文具公司，每個人都稱呼我為呢個老闆娘。你知唔知呢個老闆娘其實係一啲都唔好做啊？尤其是到年尾，到就你要，即是嗰啲嗰啲伙計咧，要愛出花紅嘅時候，真係好頭痕。要愛兼職自己去攞呢一啲禮籃翻嚟包禮籃嚟幫補我，嚟俾我嘅呢啲工人嘅花紅。我覺得呢個老闆娘做得真係一啲都唔成功。當我好無奈、好無助嘅時候咧，我就接觸到呢個電子商務呢個行業。當年每個人都稱為佢係直銷，點不知就係一個小小嘅決定，令到我今時今日有呢一個咁大嘅轉變。所以當年當我響呢一個行業接觸咗之後咧，我就覺得本來我嘅認識呢個行業係，我覺得只係一般嘅，即係好普通嘅人士係，即係去賣一啲嘅貨物嚟換取一啲收入嘅啫，係我係咁睇唔起、睇唔明、睇唔懂嘅。點不知當我好無奈無助嘅時候，去到一個說明會，就好似今日嘅線上呢種嘅說明會咧，我睇咗之後，我覺得誒，我都做得到，就係咁樣，我就入咗呢個行業。長話短説，當年咧我就係響呢個咁嘅情形之下，我就入咗呢個生意，所以我就同我自己講，原來我自己咧係咪真係捉到一個咁不得了嘅一個生意模式？所以我到我今時今日，你叫我介紹你做一份好嘅工作，抑或係介紹你做一個好好嘅事業，係傳統生意，我一啲都冇興趣。我可以同你講，就係呢一個行業啦。所以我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展示呢一個生意呢個生意你一定要愛留心去聽，因為呢個生意非常非常之大嘅。係我哋嘅公司嘅名字就叫做 Three，咁樣呢個公司咧就係好有大愛嘅，叫我哋愛自己、愛家人同埋愛社群。我哋嘅公司嘅總部咧就係響呢一個猶他州嘅裏海，我哋成立係響呢一個即係2023年嘅5月份，咁樣到2024嘅年頭咧，我哋亦第2間公司嘅分享咧就開響呢一個香港嘅呢個中港城嘅一個好大無敵海景嘅公司，我哋亦開咗響呢一個印尼嘅雅加達啦。然之後就甚至乎啱啱新鮮滾熱辣，響呢一個台灣3月份嘅時候，好快下一季響7月份就會響馬來西亞就呢度正式開幕啦。咁樣我哋呢一個生意咧，就係唔係淨係我哋一個人去經營㗎，係有一群
群嘅呢個領袖啦，尤其是我哋嘅 Kim Hui 呢個國際領袖，非常之有名，世界 No.1嘅領袖，帶住一群嘅呢啲企業家，就超過你成日都聽到㗎啦，超過40人，非常之厲害嘅企業家咧嚟一齊做呢一個生意嘅。咁樣你一定要知道咧，就係呢啲領袖咧，佢哋知道嗰個方向、嗰個路向嚟帶住我哋一齊去行嘅。咁樣我哋呢度咧就有3位非常之重要嘅人物咧。第一位喺呢個熒幕嘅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創辦人 CEO 就係 Daniel Piku。我哋嘅 Daniel Piku 係唔單止係好高大威猛啦，你企喺佢邊皮你都會覺得好受保護，好有安全感嘅。佢喺呢一個領域咧，喺呢一個業界咧，即係同類型嘅一個模式嘅生意咧。佢做開2間，亦係非常之一個成功嘅。咁樣喺中間呢一位咧，就係我哋嘅 Dr. Dan Gruber。佢就係我哋嘅首席一個博士顧問啦。就係佢唔單止係非常之厲害，同樣佢係嚟自呢一個一個咁嘅呢個醫療嘅世家。佢嘅家族咧。佢嘅爺爺咧都係研發呢個 B 加嘅維他命 B 加嘅，所以佢係非常之熱愛呢個行業嘅。仲有就係佢好有呢個 passion，所以仲有講到呢個右手邊呢個 Troy 咧就係我哋嘅 COO。呢個物流全部我哋會可以拓展到咁多個國家，都係因為佢做嘢嘅方式同埋佢嘅能力。真係功不可沒嘅。仲有就係我哋呢一個生意就係開展到係第一季係15個國家與地區。你要知道呢15個國家嘅與地區，而家你係睇到第一季啊，以後你就會陸陸續續會變開20幾個、30幾個國家，以此類推，因為甚至乎可以去到100幾個國家。呢個我已經係見到咗㗎啦。嗱，我哋呢個生意咧，就係可以講就係你揾啲咩嘅人會係同你一齊做呢個生意咧？係熱愛生命同埋好注重健康。呢個跨境電子商呢個行業咧，其實呢個生意就係可以講係任何人都係可以做嘅，有社交嘅一個咁嘅心態，認識好多人，你都係可以做噶啦。仲有講到呢度就係我哋以前嘅模式咧，就係我哋以前嘅模式嘅食法咧，就係好似對於我哋嘅健康，係大多數我哋以前嘅講法都係基因，係我哋會相信就係我哋嘅以前嘅即係嘅我哋嘅祖宗啊，我哋嘅家人父母就傳落嚟嘅，俾我哋嘅基因。咁樣我哋嘅基因係咁樣，你就會認為我以前嘅家人係呢啲咁嘅情況咧，就會令到我哋都會面臨到同樣一個戰況。不過你知唔知道啊？而家21世紀唔係再講係我哋傳落嚟嘅呢個基因，我哋而家呢個21世紀已經係講到係我哋嘅。我哋而家要講就係我哋食嘅嘢，OK 都係可以令到我哋嘅健康係唔一樣咗。而家唔係話講健康係我哋嘅家人留落嚟俾我哋，係我哋可以去調我哋自己嘅，尤其是我哋食到一啲好嘅營養嘅保健嘅產品。要知道，如果我哋要食到好啲嘅健康嘅保健產品咧，我哋真係要食到瓶瓶罐罐嘅。不過我將會同大家去分享咧，下一頁再嚟咧，就係我哋會教你點樣去做呢個即係之前嘅一個預防啦。OK，嗱，我哋呢度咧就係有我哋嘅科研嘅博士團隊，咁樣呢啲嘅博士團隊咧，就係我哋呢個博士團隊就係我哋嘅Dr. Dan
帶領住嘅呢個9位嘅呢個博士團隊，我係從來未見過一間公司係有咁多嘅醫生嚟代表嘅。不過你要知道，只係 Dr. Dan 係有攞呢個工資收入嘅啫。不過呢9位咧都係貢獻奉獻嘅。點解佢哋會攞佢哋嘅名字、佢哋嘅名譽地位嚟咁大膽去冒呢個險咧？其實呢個一唔係冒叫做冒險，係因為佢哋會相信我哋嘅公司，而且係好熱愛，亦好想去幫助別人，更加去明白到呢個健康嘅重要性。所以佢哋每一個醫生都係非常之有佢哋嘅呢個知名度嘅。你要上網去睇，你就會知道調查睇佢哋搜索，你就會知道佢哋嘅背景。咁樣我哋嘅公司唔單止我哋嘅名稱就係3啦，咁樣我哋都有呢個有一個三大支柱嘅。第一咧就係呢個探索啦，第二就係呢一個整合啦，第三就係呢一個吸收嘅技術。我哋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探索，我哋嘅呢個丹博士咧帶埋佢嘅呢個團隊咧就攀山劈石去揾好多呢啲咁嘅植物營養素，然之後再嚟到我哋嘅呢一個實驗室咧嚟整合呢啲咁嘅營養，就好似米芝蓮咁樣，每個人都有嗰啲咁嘅即係嗰啲咁嘅成分。點解有啲 Michelin 嘅 restaurant 會係整到咁靚，同埋嗰啲即係擺設食物味道都唔同一樣咧？就係因為整合嘅情況啦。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吸收，你一定要知道，如果我哋公司有達到12個吸收嘅技術嘅，咁樣我哋一定要知道一個講法咧，就係你唔係你食啲咩嘢，係你吸收唔吸收得到。所以如果你自己係做食咗好多營養，不過你冇吸收，都會去晒嗰啲大大同埋細細嗰度嘅。所以就係非常之重要，就係就算你食到好好嘅營養，你唔吸收都係嘥晒嘅。講到呢度，我唔係空口講白話，我喺呢度要同大家推薦咧，就係呢度係有一個非常之厲害嘅一個呢一個叫做係領域啦，就係 PDR。咁樣呢個 PDR 咧就係醫生嘅呢個桌上嘅手冊。以前咧就係一本本好厚嘅，但而家咧已經係去到呢一個digital 咗噶啦，你可以上網都可以搜索到。咁樣呢個公司就係好多嗰啲醫生都會去 check 呢個 PDR。有啲醫生會好保守嘅，就會講我唔相信，我唔夠膽去亂撳，係濫用任何第啲公司嘅嘢，除開係推薦響呢個 PDR 入邊嘅。所以你知唔知道，其實已經係好多間公司響市面上都入唔到PDR。不過我哋嘅公司只係20年之內嘅20個月嘅公司，2年之內嘅公司咧，我哋都已經一系列全部內服同埋外服嘅呢個產品都係入到呢個 PDR。所以呢個 PDR 唔係浪得虛名嘅，你即係將佢擺出嚟咧，好多人都會講不得了。嗱，我呢度咧唔單止我去講到我哋嘅公司嘅產品科技咁厲害啦，我哋呢度有第三方嘅一個實驗咧，就係有呢一個咁嘅證據嘅。咁樣首先咧就係左邊呢個咧就係呢一個吸收嘅技術啦。我哋嘅吸收嘅技術可以係去到呢一個嘅吸收去到95%㗎。尤其是我哋嘅呢一個叫做係 Ethernet。第二個呢個就係表觀遺傳學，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右手邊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去到呢個消炎嘅呢個度嘅。所以就係呢個表觀遺傳學咧就係咩一回事咧？就係我哋可以幫到我哋嘅即係嘅基因咧，如果係唔好嘅咧，佢就會係即係調低去好嘅咧，佢就會調高去，甚至乎關閉嘅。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仲有就係我哋呢度係一系列嘅6個產品，等我一一同你哋講解。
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Vitality，呢個 Vitality 咧，我自己本人叫佢做五寶，佢係4+1，就有一個咧就係呢個魚油嘅，咁樣係我哋嘅呢個4+1就係呢個會幫助到我哋嘅眼啦、我哋嘅心臟啦，同埋我哋嘅皮膚，所以呢一個唔需要你買瓶瓶罐罐好多好多嘅呢一個營養嚟食，你只係一日。你所需要嘅營養就係攜帶呢一個一包裡面嘅，我哋一盒裡面有30包，每一包有係5粒，一盒有30包，所以就係啱啱可以容許你係提供你一個月。如果你係一日食2包，好似Kim 定係呢個 Les Brown 嘅咧，佢哋食3包咁樣，你就需要3盒噶啦。所以你一日所需要嘅營養唔需要再買咁多營養保健品啊，只係用我哋 Tree 嘅 Vitality 已經係夠噶啦。所以我哋嘅呢一個就係修復我哋嘅身體啦。所以呢個 Vitality 係非常之重要。第二嘅呢個咧就係呢一個 Revive。呢個 Revive 咧就係叫做恢復者啦。咁樣呢一個對我自己本人係非常之熱愛。我好相信唔係淨係我，好多人都係即係而家嗰啲骨骼咧，其實唔係淨係我哋呢啲歲數40、50歲以上係需要呢個產品。我相信咧，好多人係中意運動啊，咁樣運動會係有時扭傷啊，傷咗之後，你會係點樣咧？就食咗呢一個Revive 咧，會令到你好快去修復，會俾你好多力度嘅，同埋佢對於呢一個消炎同消毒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係有呢一個薑黃素。佢有薑黃素，所以薑黃素係唔係好容易吸收嘅。市面上好多人會講話，知道嘅人咧，有少少知識嘅人咧，佢哋會知道薑黃素係唔容易被吸收嘅。不過就係因為我哋嘅 Tree 公司，我哋有非常之厲害嘅呢個吸收技術，所以咧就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咁快就會見到呢個效果。仲有啦，嚟到呢個第三個產品就係我哋嘅 Immune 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免疫力啦。咁樣免疫力咧，其實唔需要話講去提升去 boost up 嘅。呢個免疫力咧，最好就係去平衡，尤其是我哋嘅腸道大大部分差唔多80%，我哋嘅人類嘅腸道咧嘅問題都係出於我哋嘅腸道。仲有就係我哋嘅一個大腸道咧，呢個就係好似我哋嘅第二個腦啊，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我自己本人咧就好推薦好多我哋嘅伙伴朋友咧，就會係講有啲人就會係好似想發燒啊。好似嘅病就嚟要愛係要膿緊出嚟咁樣，我就會叫佢首先咧就唔好去睇醫生先，就係食4粒落去先，抑或係6粒，你可能由呢度就會令到你覺得我舒服得多啦，調開啦，我就仲唔需要睇醫生咗啦。所以我自己本人係咁樣，所以呢個 immune 咧係非常之非常之重要嘅，而且佢係有一個技術咧，就叫做呢個群體感染。就係佢會係令到嗰啲消炎嗰啲即係嗰啲細菌啊，抑或係嗰啲唔好嘅 gene 咧，係唔會令到佢哋溝通嘅，所以佢連呢度佢就會係isolate 佢哋，令到佢哋唔再溝通，咁樣佢哋就唔會再發大啦。所以呢個有特別嘅呢一個群體感染，感染，仲有呢一個嚟到呢一個係 purify 排毒。咁樣如果你聽到排毒咧，你會覺得我食咗之後我會走廁所，其實唔需要。我哋食咗呢個排毒咧，就係會係好輕鬆，你不知不覺咧，令到你身體嗰啲毒素五臟甚至乎呢一個重金屬都會排出嚟嘅。排我哋嘅五臟邊度咧？就係我哋嘅肺啦，我哋嘅肝啦，我哋嘅腎啦，我哋嘅腰啦，同埋我哋嘅皮膚嘅。所以呢一個排毒其實好多人知道，如果你冇排毒，你就係好艱難去吸收呢個營養。仲有排毒，而家唔係淨係普通嘅人士會明白。而家疫情之後咧，好多人知道排毒嘅重要性。
好多人講話我哋去邊個國家會食到好多毒素。其實試問我哋每一日擺落我哋嘅嘴食咗乜嘢，我哋都唔知啦，係咪？仲有嚟到呢個係第五樣咧，就係、是、我哋嘅 Eternal。Eternal 就係我哋嘅佢哋呢一個嘅主要成分咧，就係、是、白藜蘆醇。仲有佢有呢個谷胱甘肽啦，係令到我哋有美白嘅感覺嘅。仲有佢有嘅 Q10 啦，所以呢個嘅營養呢個產品咧，其實佢一盒裡面咧有30包。冇病嘅人咧就食1至2包，就係修復我哋嘅細胞嘅。所以其實有好多人都知道咧，就係呢個向呢一個意大利咧，歐洲好多人都會係食呢一個誒漢堡包啊，抑或食好多肥膩嘅嘢。佢哋係點解都唔會係好肥咧？抑或係好有即係超重啊？定係佢哋有一種即係好多嗰種即係肥胖嘅病咧？就係因為佢哋又飲好多呢一個白藜蘆醇嘅成分，就係咩咧？紅酒啦。所以呢一個Eternal 係修復我哋每一個細胞，係非常非常之厲害嘅。再嚟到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呢一個 collagen。collagen 咧就係、哇，你個蛋白質膠原啊，唔係女人至愛啊，其實男人都好愛。咁樣呢一個骨膠原咧就係、我哋嘅 marine collagen，我哋唔係用嗰啲雞腳啊定係牛骨嚟做嘅，我哋呢個係一個海洋嘅骨膠原，係非常之高檔嘅成分。仲有我哋呢個製造嘅呢一個嘅叫我哋嘅食法咧，就係、食10日，然之後停20日。令到我哋嘅皮膚去自己產生呢個骨膠原，你知唔知啊？我哋細個嘅時候，我哋嘅骨膠原係好容易去製造去產生，不過令到我哋嘅歲月咧一路路大嘅時候咧，30歲以上再上，我哋嘅骨膠原就唔會咁容易去產生呢個collagen 啦。不過咧，我哋食開呢個產品咧，你就會睇到你自己嘅皮膚飽飽滿滿，會係好靚好靚。因為我哋已經有好多好多嘅見證，食咗第一，即係食咗一個 course，同埋食咗2個 course，我哋都會有好多見證嘅。所以咧，你會睇到食咗之後個面嘅相咧，係咪非常之明顯啊？你就會係食咗呢一個，你就會感覺到啦。唔單止你感覺到，你嘅周根嘅家人、你嘅愛人、好朋友都會話：哇！你究竟做咗啲咩嘢啊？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嘅，你朋友都會覺得你係自私，唔同佢哋分享嘅。所以呢個蛋白骨膠原，我哋嘅 Tree 係非常之出名嘅。有啲人會講，我都係食骨膠原啊。不過你可以就係好大聲同佢講：請問你食嘅骨膠原、蛋白骨膠原係咪喺 PDR 裡面嘅咧？我哋嘅就係喺 PDR 裡面啦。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內服嘅產品，我就再嚟咧，就係同你哋分享呢一個內服嘅產品，就係我哋嘅 Visage。我哋有 cleanser 啦、toner 啦，同埋我哋嘅超級嘅 serum。有咩特別嘅地方？我要同你講就係尤其是我哋即係 cleanser、toner，我哋都可以知道就係一系列嘅護膚產品啦。不過我要特別強調嘅咧，就係我哋嘅呢個超級嘅 serum 啦。咁樣呢一個超級嘅 serum 咧，嗱，你知唔知我哋呢度又係有嗰個科技，就係令到我哋嘅一個神經，佢叫做係即係神經護膚品嘅呢個系列啦。咁樣你用咗之後咧，佢會係令到我哋嘅皮膚進入我哋嘅皮膚，去到我哋嘅細胞，去到我哋嘅腦袋，就會令到我哋會分化一啲happy hormones。就係多巴胺，你哋都會知道，就係如果你 shopping，就算你未買嘢，你去到超級市場咧，你去到 mall，你都會覺得好興奮。咁樣你要知道，就係當我哋又產生呢啲多巴胺呢啲咁嘅 happy hormones 咧，其實你就會令到你嘅人更加靚，你更加靚，你就會開心。呢個社會實在太需要呢啲咁嘅科技，令到我哋會有好多喜悅啦，又令到我哋會有好多就係嗰啲快樂啦。
試問有咩護膚品？我哋嘅公司就係有呢個護膚品咧，就係喺呢個領域裏面咧係首一，只係可以有呢個科技嘅。嗱，依家咧，我哋公司就啱啱新鮮滾熱辣，就出咗呢個嘅 Caviar Cream Caviar，就係呢個moisturizer。呢個 moisturizer 就另外就有一個技術係非常之不得了嘅，喺呢個市面上咧係獨一無二嘅，又係有呢一個 quantum sensing，就係我哋嘅呢一個群體感染，咁樣就係一樣啦。當我哋嘅皮膚係浮腫啊，要愛發炎啊，定係標瘡啊嘅時候咧，咁樣佢起碼會係叫嗰啲即係唔俾佢哋溝通，唔俾佢哋再散播呢件事，就係隔離佢哋全部，就令到佢哋可以平復落嚟，然之後佢哋就可以修復啦。所以呢個 Cream Caviar 咧，我自己搽開之後，我好似覺得係一個好高檔嘅一個咁嘅即係鋪住落我嘅面落啊，所以呢個 Cream Caviar 係新鮮滾熱辣，而且係獨家無有嘅。嗱，我哋呢度嘅護膚品咧，其實都唔單止係我哋自己講嘅，都係有呢一個嘅有臨床嘅報告嘅，所以呢啲臨床嘅報告都係 support 住我哋公司嘅產品，係可以講係有呢啲不得了嘅呢個科技。嗱，我講到呢度咧，就我哋嘅公司嘅生意咧就發展到去15個國家與地區啦，而且會係繼續陸陸續續再去嘅。所以我可以講呢度咧，就係同大家講，就係我哋呢個係一個藍海嘅事業，亦係輕創業啦。藍海嘅事業係咩咧？我都係啱啱即係雖然我係做緊呢個生意有一段日子，所以我好中意呢個名詞藍海嘅事業，原來係好即係好特別嘅一個生意模式。比較係冇咁多競爭嘅，咁樣呢個咧就係叫做一個藍海嘅事業。所以呢一個生意嘅模式咧，會令到我哋會係冇咁吃力，我哋唔需要去負擔呢啲鋪租啊，仲有嗰啲燈油火蠟啊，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全球嘅生意。我自己本人啦，真係冇諗到我接觸咗呢個行業。我可以加盟咗之後，我就生意可以做得咁輕鬆，係因為我可以借力，我可以借公司嘅資源，全部好多嘅公司嘅安排，全部都幫我哋係展開晒。我哋係加盟咗之後，我哋就可以做呢個生意。所以呢一個生意唔單止話你響你本人嘅國家去做，你仲係可以做到頭先我講到去15個國家，就可以即係寄貨去到嗰度啦，同埋係可以係收取你應得嘅獎金嘅。係嚟到呢度咧，我要同大家講就係有咁好嘅產品啦，有咁好嘅科技啦。有咁大群嘅呢個博士嘅科研團隊嚟 support 住我哋嘅公司嘅產品啦，仲有就係我哋嘅公司仲係一個獨角獸嘅一個新開發嘅公司，係響一個都未有2年嘅公司，咁樣有咁多嘅呢一個方方面面講到，你係咪好想知道點樣去做呢個生意，嚟點樣去得到呢個收入呢？我呢度呢就有呢一個。4種收入，我愛同你強調，一一同你講解。第一個收入咧就係呢個分享嘅呢一個獎金。當你分享咗呢個生意，無論你嘅朋友係睇中呢個產品啊，我中意呢一個排毒啊，呢一個仲有呢一個我哋嘅呢一個 Vitality 啊，定係我想做呢個生意，我亦想去跟你去即係一齊去拓展呢個生意，我對你有信心，所以佢就介紹咁樣呢個介紹嘅呢個分享嘅獎金咧，就係由25美金直至去到350美金嘅。咁樣第二個呢一個收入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積分嘅一個獎金啦。積分嘅獎金，我哋每一個
配套啦，同埋每一個產品都有佢嘅分數。所以呢個積分嘅獎金，當你累積到公司嘅呢個要求嘅分數，即係900分，同埋即係總共900分啦，即係300分同600分，總共係900分，你就會係產生呢個碰局，獲得呢個獎金嘅。咁樣你知唔知道呢個獎金係去到非常非常之厲害嘅？我哋係可以去到500個呢一個碰局啦，就係呢一個35蚊嘅碰局，甚至乎如果你有10個愛用者，公司就會額外去鼓勵你，咁樣你特別努力係咪啊？梗係有唔同一啲啦。咁樣公司就會俾你唔單止係500個碰局，佢會再加多100個碰局，即係600個碰局，亦唔係35蚊一個碰，係45蚊一個碰。所以淨係單單呢個碰局啊，我可以同你講就係一個星期你都係可以去攞到10萬08000。去到呢個10萬08000，就係所以呢一個嘅獎金咧，你睇下你點樣去做？你究竟係覺得你要愛發展呢個生意係自己係去享用呢個產品，定係發揚光大咁樣去分享咧？如果你嘅朋友再介紹佢嘅朋友，再介紹佢嘅朋友去買配套，抑或係重複消費，抑或係單單買一啲阿拉卡一啲產品嚟食，呢個分數都會係上下共享，無限延伸，永不歸零。以秒計算，記得上下共享嘅分數，無限延伸，永不歸零。所以以24小時唔打烊，全球引爆嘅革命性產品就係我哋 Tree 公司嘅產品啦。所以呢個分數係非常非常之厲害嘅。當你了解咗呢個碰局獎金嘅呢個分數嘅獎金咧，我可以同你講，你瞓唔着，因為我當年都瞓唔着。所以講到呢度咧，我哋就嚟分享嚟到呢個第3個獎金，就係呢一個嘅領導獎金。咁樣領導獎金，你同你嘅朋友一齊去分享呢個生意，分享呢個事業，發展呢個團隊。咁樣你嘅團隊咧就會有，即係我同你講呢個生意，然之後好嘢梗係以此類推咁樣一路路發大噶嘛。咁樣人傳人，人傳人嘅效應咧，咁樣你就會有好多嘅代數。所以呢個代數咧就係會有10%。20%至到30%，中間多咗嗰個10嘅百分比咧，就係因為如果你有 Happy 10，所以再嚟咧就係15%、10%、5%，以此類推去到7代。咁樣雖然係去到7代，不過冇忘記頭先我講到第2個收入咧就係無限延伸，永不歸零，上下共享。所以就係呢個分數係非常之厲害，所以第2同埋第3嘅呢個收入咧係好震撼嘅。咁樣再嚟咧就係呢一個全球分紅，呢個全球分紅係分俾邊個咧？就係分俾一啲好認真去做呢個生意，係志在一定必得嘅。就尤其是我哋呢個生意，我哋係一級一級咁樣升上呢個生意會係一個拼級。一個拼級咁樣升上去嘅，呢個拼級就係我哋係有1星啦、2星啦、3星、4星啦，咁樣有5星、6星、7星，以此類推，有呢個金星所以再嚟咧，我就講呢個全球嘅呢一個分紅咧，就係分俾4星總裁以上，咁樣呢個生意，當你升為一個4星總裁咧，你就係可以分享到每個星期嘅3%。所以試問你係睇到人哋食呢個生意，講到呢度，我愛同大家講就係，我而家本人咧係喺馬來西亞，因為我就翻返嚟係探我媽媽。咁樣今日我去探佢嘅時候，我見到佢嘅隔離床咁啱有人又係有我哋 Tree 嘅 Eternal。
所以我話俾你知就係、市民上咧，唔係淨係有人做呢個生意，亦有好多愛健康嘅人咧，都係會食呢個產品。所以我覺得呢個世界，你講佢大，佢唔係大，佢真係好細。我成日坐飛機都會遇到一啲朋友，遇到一啲好耐冇見過嘅朋友，又會遇到一啲大人物。所以咧，係咪？呢一個分數嘅碰局獎金啦，同埋呢一個嘅領導獎金啦，嚟到呢一個股東嘅一個分紅啦，我哋呢個呢個叫做係總裁嘅分紅。所以你見到人哋食呢個產品，就好似我今日咁樣見到隔離嘅婆婆食呢個產品，我覺得我賺錢啦。所以我哋線上呢度，無論你係經銷商定係新朋友。你如果見到人哋分享呢個生意同埋食呢個產品，你都會有呢一個嘅全球嘅分紅嘅。我哋嘅公司，你知唔知啊？淨係呢2年嘅數字啦，我哋嘅生意嘅額數咧，都係非常之厲害嘅。好，嚟到呢度講咗咁耐，你會覺得哈，我點樣去做呢個生意？究竟我點樣去選擇去做邊方面呢？我哋呢度有第一，你可以成為一個愛用者。不過愛用者淨係消費嘅啫啊。不過如果你係愛用者之餘，去到第二呢，仲會係分享嘅。咁樣我可以同你講，你呢度就係叫做係邊食邊賺錢啦。仲有第三咧，呢個咧就係做呢一個發展者，咁樣當然你會食免費賺錢，同埋發展到去世界各地啦，呢個生意，所以呢個係非常之明智嘅決定。見到一個好嘅一個事業商機咧，究竟你係要愛即係淨係賣產品出翻嚟賣翻出去啊，定係去發展呢個事業咧？就好似我哋可以寄貨去到十幾個國家。咁樣咧，我哋嚟到呢度，我要同大家講就係點樣去加盟依個生意咧？就係好簡單，我哋只係需要30美元，你就可以開拓一個咁嘅網站啦。咁樣呢個網站咧，就係俾你可以賣一個會員價啦，賣呢啲咁厲害嘅產品，會員價去享用啦，亦係可以係發展呢個事業嘅。我可以同大家講就係。我同我自己即係會諗到就係我加盟嘅時候，我好相信當年當日都有人同我一齊同一時間加盟，同一日加盟嘅。不過我可以同你講，如果有啲人係冇去發展呢個事業嘅，淨係食嘅話咧，我可以同你講，佢都仲係消費。不過我響呢度都已經賺開一筆錢，因為我唔單止係加盟，我唔單止係食呢個產品。我亦有去推廣、去分享出去，所以呢度有4個配套。咁樣呢4個配套嘅產品咧，究竟你應該選擇邊一個配套咧？都係睇你嘅經濟許可，抑或係你去揾翻嘅朋友帶你入嚟呢個視頻嚟聽呢個招商會，你問佢哋，佢會俾嘅意見你，因為你冇可能係冇人介紹你之下，你今日會嚟到呢個説明會嘅。所以你翻去揾翻你嘅朋友，嚟介紹你點樣去開始呢個配套。當然，如果你有心要做呢個生意，你就一定要愛選擇呢個最大嘅配套，因為呢個最大嘅配套係非常非常之抵啦，同埋就係令到你無後顧之憂咁樣去發展呢個生意，係因為產品你足夠啦，你用夠啦，仲有你有一啲產品喺手上就比較冇咁驚啦。仲有你就係可以去分享呢個產品，就唔需要講話即係唔夠產品用。你一定要知道，如果你當呢個係一個事業嘅話咧，你用足夠呢個產品，你就會有好足夠嘅叫做係經驗啊，同埋你嘅見證啊，同埋你嘅信心，咁樣由你講嘢出嚟都會大聲一啲。如果你係當呢一個係一個生意嘅話，我熱烈推薦你去攞最大呢個 Pro 呢個 pack。
所以我今日嘅呢個分享，好短嘅時間，講呢個 PPT 又講到呢度，咁樣我等我收咗呢個之後咧，我就要帶出我今日邀請咗三位係響呢一個行業，我識咗好多好朋友啦。咁樣呢三位嘅分享者咧係三位靚女而家，所以我要一一將佢哋帶出嚟。咁樣第一位我要帶出嚟嘅咧，佢係嚟自馬來西亞。佢嘅名就叫做 Queenie Ong。咁樣佢係我想講點樣去介紹佢咧？佢係一個靚媽咪，而且咧係非常之幸福嘅靚媽咪。日日去做嘅係咩咧？就係行街飲茶，去 high tea shopping，仲有好寫意嘅，仲有佢係好中意跳 Pilates，所以係身材咧好苗條。所以佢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非常之自由啦。時間好彈性啦，不過我要知道點解佢都會嚟做 tree，所以我由呢度去將呢個時間咧交俾Queenie，Queenie 請你開你嘅麥同大家分享一下點解你會嚟加盟 tree。Hello，大家好，我係 Queenie，我係一個家庭主婦，我有一個16歲嘅女啦。咁我平時咧都係載我女返學放學，同埋我好中意做皮拉爹嘅運動嘅。咁我點解會接受 Tree 咧？就係因為我見到 Brian 啦，Brian 識咗佢廿幾年。我撞翻去嗰時，佢係完全冇變過，嗰個樣又係咁廿幾年，同而家完全冇變過。咁我就問佢做緊咩？佢又話佢而家係做賣緊有呢個 collagen。咁我之前咧自己都試過咗好多 collagen 嘅產品啦，同埋佢哋我都覺得佢哋唔適合我咯，因為我有皮膚敏感問題。咁我就諗住試 OK 啦，我試下呢個 Tree 嘅 collagen 啦。咁點知食咗1個月後咧，我個皮膚咧就靚咗喎，都嗰啲皮膚敏感咧又冇咗喎。咁之後我就試埋其他嗰個6個產品啦。咁過後好多朋友就見到我，佢哋又覺得我到底做咗啲咩嚟啊？皮膚好咗啊，人又好睇咗，所以我就介紹我啲朋友食。咁佢哋食咗好，佢哋又介紹佢哋啲朋友。咁樣介紹下，我睇到誒。原來可以賺錢喎！原來呢盤生意係真係可以賺錢嘅。咁傳統嘅生意咧，我自己都做過啦。覺得資本大啦、冒險啦，同埋又好群身啦。我老公咧自己都係一個做生意嘅，咁屋企咧淨係得佢一個喺度養家。咁舊年咁咧，佢就做咗一個膝頭哥手術。淨係休息咗差唔多1個星期咧，我就睇住佢跛下跛下咁樣行出個門口咧，要去翻去見下客仔啦。咁我就喺度諗，如果我老公有咩事，咁呢頭家我同我個女點啊？咁我就諗到，我想揾啲嘢嚟做，係咪呢盤生意好咧？就係你想揾幾多你就做幾多。時間自由啦，又唔困身啦，同埋我平時做嘅嘢都係同朋友飲下茶啦，食下飯啦。咁呢盤生意可以俾我 connect 翻我以前啲朋友，同埋又可以識下啲新朋友。咁樣呢啲我嘅網絡咧，就係我賺錢嘅資源啦。加上我覺得每一個女人咧，都係應該扮靚靚啦，照顧好自己啦。所以當我將我啲 tree 嘅生意介紹俾我啲朋友咧，佢哋個個都食到好好嘅效果，皮膚靚咗啦，人又健康咗，精神好咗，過後佢哋又揾到錢，我覺得我又幫到佢哋好嘅改變，又可以有入息，所以我係好開心嘅咯。同埋喺 Tree 呢度咧，我又識到好多好 positive、好有推動力，同埋好多有夢想嘅朋友。同埋，我覺得做呢盤生意最好嘅嘢就係我哋保持良好嘅心態去做，係好重要嘅。就好似平時我會同10個人 sharing 嚟講啦，未必10個人都會接受，但係我對自己講冇所謂㗎。如果佢哋唔接受咧，我係冇損失嘅，係咪？
我就 next 啦，我再揾個下一個人咯。同埋我就好想多謝 Brian 啦、Wesley 啦同埋 Peggy 啦，係多謝佢哋一直帶領緊我點樣做呢盤生意，同埋教我點樣做好呢盤生意，同埋我想講，如果你哋呢度有人想好似我咁樣好中意扮靚啦，又好驚老化啦，又想要揾錢咧，我會鼓勵你哋一齊嚟體驗呢盤生意。多謝大家。好多謝你嘅分享啊，Queenie。哇，你講到呢個生意好似飲茶傾偈講古仔咁簡單喎，真係你呢個幸福少奶奶咧，真係嚟揀呢個行業嚟做咧，就係非你莫屬啦。真係呢個生意啱晒你啊！可以去幫到朋友啦，同埋我好感受到你咧係有非常之感恩嘅一個人，好多謝，好感恩我哋 Tree 公司有你呢個咁好嘅經銷商啊，多謝你。就我哋好，我下一位要愛同大家帶出嚟嘅咧，就係呢位係唔單止係我嘅好朋友，佢亦係我嘅同學啊。所以呢個生意真係非常之好啦，可以容許我哋帶到我哋嘅家人啊、同學啊、心愛嘅人嚟一齊去經營呢個生意。所以Sharon 咧，佢本人就係做呢個房地產噶啦，仲有唔單止啊。佢亦係呢個 Toastmaster，Toastmaster 就係講演講者嚟嘅，所以呢個我好朋友咧，真係我有呢個機會響呢個 Tree 嚟同佢合作咧，我係真係非常之幸運嘅。所以我哋有講過一回事，我哋有講過就係我哋成功咗之後就會同我哋心愛嘅人去環遊全世界嘅。所以我好想聽 Sharon 你響Tree 嘅故事，同我哋大家一齊分享啊！就係 Sharon 來自馬來西亞嘅。唔該晒 Kina，大家好，大家晚上好。咁咧我入呢個 Hine Tree 咧，我好感恩我個好朋友Peggy 亮同埋 Kina 咧，我哋蘇媽係同學50年噶啦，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咧，我哋繼續落去咧，我哋都可以講繼續做朋友多50年啦，可唔可以啊 Kina？我覺得可以咯。因為入到 Tree 嘅 product 咧，Tree 嘅 Hine 咧，我嘅 product 咧就俾咗我同埋我嘅family 咧，都乜健康咗。你知我係做地產噶嘛？我做地產係13年咗噶。馬來西亞嘅太陽咧就好猛嘅，人哋有時候落水啊猛啊，所以就搞到我一時見到我嗰啲骨會痛嘅，跟住一時皮膚啦，皮膚就敏感咗啦，有黑斑啊、皺皮啊。咁 Tree 嘅 product 咧就好短嘅時間，我用過第啲產品啊，啲 Tree 嘅 product 咧好短嘅時間就幫咗我皮膚靚咗啦。都 especially 個Kina 講嗰個 serum 我用咗一支嘅咋，一支我個皮膚係年輕咗7年，從57歲就變咗51歲，哦40幾歲都有一支嘅啫，所以我就好開心好開心。咁好容易咧，就好似頭先 Queenie 講咁啦，好容易咧就介紹咗俾朋友，因為 serum 個個人都係愛靚噶嘛，因為而家個個人都係愛咩？愛健康、愛靚、愛少少錢。都 Tree 嘅 product 咧，我覺到咧，因為係全部 s u m 係好似 Kina 講係 plant base 嘅，咁我哋食咗咧，我哋覺到好快脆，我哋吸收咗就睇到好精神咗。都很多咧，我覺到咧，人咧一定有夢想啦。我個夢想咧就係、除咗同我嗰啲朋友喺 Tree International，我都想我屋企人出邊我帶啲朋友加入嚟咯，一齊去玩食去 holiday 最好係5星6星咁樣噶啦，then 換到開心啲咯。因為我覺到咧做人咧，因為我睇到我啲地產嗰啲字頭佢哋80歲仲係咁健康。我問佢哋乜嘢係你哋嘅 tips，佢哋講係兩樣嘢，一個咧就要食到健康 lifestyle，第二樣嘢咧一定係有 social，即係講有朋友。所以我覺到咧喺 Tree International 呢度嘅朋友咧，都係好 positive 嘅，即係講佢哋唔會講嗰啲唔好嘅嘢咯，然後帶到自己嘅 motivation
朝朝早起身啦，哇，個個人都好 motivated 噶啦。都 Tree International 咧，我就講俾咗我一個嘅 positive 嘅 lifestyle，都好似講我中意由細睇到大，我最中意嘅明星係周星馳啦。都我覺到個個人都識邊個係周星馳啦。周星馳有講過，我好中意呢句話係講，做人咧一定有夢想，冇夢想咧做鹹魚都不如啦。咁我唔可以做鹹魚啊，我有夢想啊！我夢想咧就喺呢度啦，繼續開心啦、健康啦，最緊要係家庭家庭健康咧，我哋今晚都健康，跟住咧有 holiday 啦，有少少銀紙，所以呢個係我嘅 sharing 啊，thank you，Tina。好多謝你嘅分享啊！我哋每個人咧響 Tree 都係會夢想成真嘅，我好感受到你嘅大愛啦。所以我哋 Tree 嘅 family 嘅人都係好有愛心嘅，好多謝你。我第三位要帶出嚟嘅呢位叫做 Mon 阿姐，非常之厲害嘅一位領導者啦，響香港。咁樣我要愛講佢嘅背景咧，其實係非常之大嘅，非常之不得了嘅。佢係好中意做慈善嘅，係一個大慈善家。咁樣佢亦係響呢度嘅有一個好大嘅抱負啦。同埋去睇到究竟響 Tree 係睇到啲咩嘢咧？咁不得了，咁有一個背景嘅呢個 Mona 姐都會嚟做Tree，所以我哋要去聽佢嘅分享。所以Moray，係，hello 好想 Kina，我好想親自由你講你嘅名銜出嚟啊，因為哇，你多嘅名銜我睇謝晒，到真係講唔晒。好多謝阿 Kina 啦，咁啊各位線上面嘅朋友大家好，咁啊我係嚟自香港嘅 Moray，咁啊今晚好開心啦，有Kina 嘅邀請，咁今晚你可以同大家做少少嘅分享。咁咧就我自己本身咧就係從事一個金融業啦，喺一間國際性嘅銀行咧擔任呢個營業董事咧，已經超過咗20年啦。咁同時間咧，我亦都參與好多唔同嘅商會啦、社會公職同埋慈善服務嘅工作嘅。咁好多嘅大大小小嘅，無論東南亞啦，或者國內嘅山區咧，我都去過好多參與服務，亦都帶好多唔同嘅年青人啦，同埋一啲志同道合嘅人一齊去做唔同嘅服務嘅。咁亦都好感恩啦！喺呢一個嘅19年嘅時候咧，咁呢個特區嘅政府啦，特首亦都咧邀請我入呢個禮賓府，就頒咗一個嘅社區嘅服務獎俾我嘅。咁好開心得到認同，咁而更加感恩咧，亦都係因為喺我10年前咧，咁認識咗我哋嘅領航人阿 Kim 虛女士啦，咁令到我對呢一個嘅跨境電商呢個行業咧有咗啲認識。咁至於咧阿 Kim 虛咧，我覺得係一位我非常之欣賞，同埋咧我覺得喺佢嘅身上，佢唔單止係好有大愛，亦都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人。佢好無私咁去為好多人去付出，咁亦都幫助咗好多唔同嘅企業家得到成功。咁而咧喺我自己嘅做生意咧，或者喺我金融嘅領域裏邊咧，其實尤其是喺疫情之後，我見到咧就係成個世界都改變咗，尤其是係我哋無論係我哋自己嘅生活模式啦，全球嘅生意嘅經濟模式都完全改變晒。咁亦都係因為一個嘅浪潮咧，我覺得我見到就算你過百億嘅企業，如果咧即係你唔即係而家都面臨緊好多嘅挑戰啦。咁如果咧我哋唔去去改變，去作出改變，或者係我哋而家揾到一啲嘅咩好嘅，無論個商機啦，同埋一啲嘅產品啦，因為而家咧。我相信喺疫情之後，好多人咧都注重咗健康，好似我自己都係啦。因為其實我好從小咧，我就好注重我自己嘅管理我自己嘅健康，因為我細個其實有好多病，咁亦都因為咧我嘅父母啦，亦都係因為 cancer 就離世嘅。咁我亦都有個姐姐啦，嘅家人即係都有 cancer。咁我會覺得，如果我哋咧而家我哋追求人生嘅下半場，我哋最緊要係追求乜嘢咧？我自己覺得係免疫力啦。咁同時間喺呢個大即係一個咁動盪嘅經濟環境底下，我覺得 Tree 咧
我係睇到佢完全擁有晒非常之好嘅條件。佢唔單止有好好嘅科技產品可以幫助到，唔單止係我自己啦，同埋我嘅家人、我嘅朋友都得到健康。即係我用少少嘅錢，唔單止可以投資自己嘅健康，可以幫助到我身邊嘅朋友，幫助到嘅社區。亦都同時間咧，可以帶到好多嘅希望、夢想。透過呢一個咁好嘅平台，可以將呢個生意可以發展到去全世界15個國家同埋地區，只係憑一個嘅連結就可以做到。因為喺我哋嘅金融行業裏邊咧，我哋成日講就係我哋要投資幾多錢，我哋嘅成本啦，我哋嘅風險同埋回報。而喺 Three 咧，我正正睇到就係佢可以幫助到無數嘅人咧，可以去創業，同時間可以我哋唔單止得到健康，同埋係我哋嗰個前邊嘅一個好大嘅商機同埋機會，可以俾到大家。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希望可以同更多嘅朋友可以帶到健康、美麗同埋一個優質嘅退休嘅健康生活，可以俾到大家。多謝。多謝晒啊！你嘅分享好厲害啊！因為你嘅分享咧，令到我會覺得就係真係我哋有一個咁好嘅事業平台咧，我哋去分享出去俾我哋周遭啊，即係周跟嘅身邊嘅即係愛嘅人咧朋友，真係我哋可以幫到別人咯。所以我通過你嘅分享咧，Mona 姐，你係非常之有大愛嘅一個慈善家。而且你而家做到 Three 啦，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做好多慈善，所以我感受到你嘅愛。多謝你今晚出席我哋呢度嘅分享。所以大家喺呢度，我哋都聽晒我哋今日嘅呢個產品同埋呢一個商機嘅講法啦，我哋嘅制度啦，再加埋我哋有3位嘅呢個靚女分享者，所以。我哋呢一個生意真係非常之不得了，尤其是有我哋嘅呢一個國際領袖謙虛女士，我哋嘅啟蒙老師係帶住我哋係一群人嚟做呢個嘅咁嘅事業嘅，所以呢一個生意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做，你只要係你自己決定開做呢個生意，就會有好多人嚟幫忙你噶。所以話到呢度咧，我最後要同大家講，我係住響奧蘭多嘅人，不過我而家本人就係響馬來西亞，就係因為媽媽出現開呢個唔舒服咧，就令到我翻嚟。不過我嘅生意同我一樣，就好似一台手機咧，去到邊度都係走滔滔嘅。所以你今日聽咗呢個事業咧，唔會話講係冇原因之下嚟到呢度嘅，絕對係有朋友帶你哋嚟到呢個招商會。所以你哋今日所聽到嘅嘢，無論任何一方面，通過呢一個產品啦、制度啦、事業商機，抑或係3位嘅分享者佢哋嘅故事觸動到你。我話俾你知，你唔係淨係你，當年我都係被觸動到，令到我嘅人生改變。所以今日你哋嚟到呢度係一個緣分，記得要感恩，同埋要翻去揾翻帶你介紹你嚟上呢個招商會嘅呢個朋友，去深入去了解乜嘢係 Three。所以記得就係唔好咩嘢都係即係叫做係執輸行頭啦。下嗰半句你自己駁埋落去啦，咁樣咧就Three 就係一個計劃，Three 就係一個使命。我哋每個人喺呢度咧都係好有大愛同埋好有抱負嘅呢啲創業家，所以我亦好希望你可以成為我哋嘅一份子。今日嘅呢個招商會就到呢度為止，我好希望下一個招商會見到你已經係我哋嘅一份子。拜拜。